好，寶哥，今日又做啲咩？今日介紹有啲老友就話整個咩話蒸雞啊嘛，我哋今日介紹就係金針雲耳蒸雞嗱。首先買隻新鮮雞，呢隻雞又冇3斤重到啦嚇，生粉、蠔油，咁啊生抽、秋耳，即係貓耳仔咧細隻啲嘅，爽啲嘅，咁啊同埋個金針，呢個葱咧乾葱、薑。幾粒紅棗，咁啊酸肉，好雞蓉、雞腎、雞腸。佢話時話喎，你雖然你中唔中意食內臟咧？我 OK 嘅 OK 係嘛？ ，OK 嘅。好，今日 OK 就咩咧？呢個肥油唔要啦，我哋係嘛？唔係啲肥油香啲嘅咩？咁又太過肥唔要啦嘛？呢個雞腎啦，雞潤啦。首先放1湯匙個鹽落去先，跟住滗啲生粉2匙羹到啦嚇。輕輕你落少少水，少少，照夠，係一樣咯，捽佢，捽佢。你哋有手咁樣講捽下嗰啲雞翼嗰啲，有時啲毛咧乾得唔乾淨咪係咯。我開佢咧，等啲朋友睇得乾淨啲，好嘛？好，容易睇啲。咁樣呢啲咧廢嗰啲咪搣咗佢咯。咁樣呢度啊，呢個位置啊。跟住我哋反過嚟呢度，呢度都係喺個脊嗰啲咧背脊骨位嗰度，咁樣咯。等我哋劈劈都切埋佢，好。咁啊完全乾淨晒，俾啲花雕酒，再洗細佢，花雕酒，去啲腥味，係啦，少少，去一去啲嗰啲雞嗰啲。有啲人唔中意嗰陣味，即係好似好大隻，攞半隻咯，一係半隻都幾乎都夠，好嘛？半隻咯，係睇住我斬喎，行開啲先。啲雞皮啲多啲咧，雞頸我就唔好要。其實雞頸食咗係咪唔好嘅？雞頸係咪唔好嘅？有啲人話就話唔中意食咯。佢哋好多話打針啊，可能有啲激素係嘛？係啦，係咯。如果唔中意咪唔好食咯，冇所謂嘅。你平時有冇留嘅？雞頸好少，雞頸好少。我雞頸都多數都唔要，使你一隻啦。半隻得啦，如果 OK 嘅話。嗱，我哋今日蒸啊嘛，唔使咁大嚿。喺呢度背脊骨嗰度跟住又斬呢度。跟住喺呢度如果你中意起骨嘅咪起骨咯，不如果你中意起骨嘅咪咁樣起咯。呢度骨咁樣褪出嚟，搞掂。係啦。咁你唔好等咗佢喎啲嚿，攞嚟煲湯。唔好擺埋落去。有啲人中意咁樣咯，你呢個骨冇要咪得啦。我以為你話留成條骨。梗唔係啦，個軟骨係咪？係啊，唔係呢個軟骨雞嗰度嘅。中意啲人咧可以起晒起到骨佢，係咪先？跟住我哋斬一嚿嚿咯。如果你中意企理啲嘅，你慢慢斬咁樣，咁咪得啦，係嘛？咁即係你把刀咁樣冇咩㗎，咪斬，咁咪得啦。OK，係啦，即係你如果你要求又話有幾多寸幾多分嘅。咁咪斬幼細啲咯。呢度咧，如果你邊個成隻髀起出嚟啦嘛，你咪開山刀啦，係嘛？開山刀呢度咁樣照夠，多人咪斬多幾嚿。係啦，冇錯。人多咁咪斬多幾嚿咯，人少咪有咩咯你話唔介意啊嘛？唔介意雞腸啊嘛？整埋落去，整埋落去咯。最好食係呢啲咯。如果你唔中意咁肥嘅，可以刮一刮佢咁咁樣咯。好咁樣斬佢幾刀咁就得啦。呢個身你要唔要啊？攞埋雞身係啦，你要嚟講，你一定要刮開佢呢啲即係刮開入邊嗰啲血嗰啲。係啦，喺個有啲血呢啲可以咁樣一開二咁樣開一開喎。好呢嚿唔好要，呢嚿
呢度咩嚟？唔係嗰度咩？有啲人唔中意嗰啲，刮咗佢。呢個係咩位置？呢個雞腎啊嘛。嗯。雞腎呢個佢呢度即係嗰陣咧，呢嚿黃色嗰啲嘢咧，有啲人咧以前咪攞嚟做中藥嘅。雞內根啊嘛叫做。有咩效？哇！以前咧細路仔嗰時咧，我都唔記得咗咯。好似老人家講過嚟嘅。咁樣切，停喺度戒下花。有冇觀眾知啊？可以留言。可以講低係。係咯。我都唔記得咗啦。我嗰陣時講過，唔知話細路仔唔知點樣嗰時佢忘記咗。壯陽。梗唔係啦，細路仔都會壯陽。即係開玩笑。細路仔都壯陽，即係大件事嘅啫。啲人食咩都話壯陽噶嘛。唔係穩陣啲嘛。我哋跟住咧揾啲廚房紙，撳一撳佢，即係掃一掃呢啲水，兩粒乾葱都得噶啦。跟住爆啲油咧香啲，咁啊我哋落少少油先，用冇幾兩度啦，4兩度啦。要爆邊啲材料先啊？而家爆啲乾葱蓉同埋蒜蓉。係啦，爆一爆佢先，等佢一陣咧香啲。少少蒜蓉蒜蓉又冇幾錢到咧。乾葱你中意香啲咪2粒到咯。即係我哋一陣撈嗰時咧，撈雞嗰時咧，擺埋啲乾葱，即係乾葱油落去，咁啊香啲蒸嗰時。即係呢個步驟咧，如果你想蒸呢啲雞咧咁樣咧，必須做嘅動作，將佢側邊嗰啲咧容易燶嗰啲嘢擺埋入去，跟住慢慢輕輕地推下佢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差唔多啦，而家差唔多，我哋撈起佢，即係乾葱油。我哋金針買翻嚟咧。我哋一定咧，即係呢個頭啊，呢個頭嗰度咧有啲老嘅，你要切咗佢，見唔見到？係。呢個頭好老嘅，這一條條。咁你蒸雞之前咧，你自己咧要咩嘅？整走佢。係啦係啦，即係咁你不如講砌咗佢，用鉸剪剪又好，用把刀剪，用把刀又好，咁樣切咗佢。咁樣，呢個唔要。OK。咁樣呢啲咯，咁樣，跟住你咪浸咗水佢咯。浸咗水佢，浸水浸幾耐？冇所謂㗎，你要唔係要浸耐少少，起碼咧個零鐘頭都唔怕，因為佢都唔浸得清咧，同埋洗乾淨咧，佢會有陣酸酸地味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浸個零鐘頭到都冇問題嘅。仲以為真係冇所謂啫。唔係，口頭禪成日講個冇所謂，咪一陣又俾人鬧啦。咁又唔會，又冇所謂，笑死你啫！嚟水滾咗之後咧，擺埋落去先。呢度咧嗰啲貓耳仔咧，用冇4兩度嘅，我覺得個多咗啲嘅，我覺得多咗少少2兩度。唔係木耳係嘛？唔係木耳，貓耳仔，爽啲嘅。你有冇啲乾身嘅可以攞俾我睇睇啊？雲耳咧，佢比較浸出嚟咧大棵啲嘅，即係大啲嘅。呢啲貓耳仔都係細嘅，比較爽啲咯。佢正式係叫咩名啊？都係貓耳仔。係啊，叫秋耳仔、貓耳仔嗱。跟住咧擺埋啲紅棗落去。紅棗咧你可以咧，如果不如點講啊？嫌佢大粒個頭嘅，你可以切一切佢，等佢容易出味啲。咁樣紅棗咧，你可以洗佢又得，中意咧灼一灼佢都得。係啦 ，OK， 搞掂，跟住你撈起佢，係啦，我哋準備好嗱，首先咧出嚟，我哋要洗佢咯，都要沖㗎仲，沖佢咯，洗佢咯，乾淨啲嘛，咁樣咯，係咪先？咁咪搞掂，咁樣搞掂。撳乾水佢，即係揸乾啲水，得啦。咁切，一口氣切幾多刀啊？可以。你話我你唔得啊，好炸嘅，係咩？好似手花咁樣咯，對方。嗱，我哋將呢個雞差唔多1斤半咯，係咪？差唔多1斤半咯。
嗱，首先用啲餸油紙索咗佢先，係咪？跟住咧呢個金貝有冇差唔多呢啲一匙羹、一湯羹仔度咧？嗱，一斤，以1斤標準嚇，咁樣。跟住咧呢度半斤，你俾多少少，咁就得噶啦嚇。總之1匙羹咧，你喺屋企做咧咁樣講，照住呢啲咁樣咧，要1湯匙半。啊，1湯匙半，其他味唔好落住，撈勻咗先嗱，咁樣嚇。喂，咁如果平時屋企排骨嗰啲係咪都係1斤？冇錯，可以嘅，可以咁嘅份量嘅。不過你睇下呢個水多唔多？嗱，我哋而家撈勻咗嚇，撈勻咗先，再落其他底味。你中意食鹹味啲嘅，即係有啲人中意食濃味啲鹹味啲嘅，你俾多少少鹽落去，少少鹽。蠔油咧，你可以俾2匙羹啦，即係呢啲咁樣2茶匙頭嚇，生抽咁夠啦，咁樣夠啦。如果你唔夠咧，反而咧唔夠咧，你可以加多少少都得嘅，因為我哋蠔油2匙羹仔啦嘛。咁你已經落咗少少鹽落去嘛，通常都夠嘅。如果你唔夠咧，你咪加咯。蒜蓉可以俾多少少嗬。咁你撈勻佢先。嗱，雲耳，因為雲耳咧之前冇味啊嘛，雲耳冇味啊嘛，咁你落多少少味，雲耳一樣。咁雲耳唔使咁多粉咯喎，呢啲湯匙仔少少得噶啦，少少唔使咁多喎，一多咧個漿糊咯喎。咁你雲耳都係啦，輕輕地少少鹽得噶啦，少少鹽。OK，蠔油少少，一樣生抽少少，少少薑，連埋貓耳仔嗰啲2兩。係啦，唔係塞，即係嗰啲浸咗水計咁你若冇乾嚟講，你差唔多5、6錢，我哋應該差唔多，俾少少胡椒粉，俾啲花雕酒。雞嗰度俾花雕酒，雲耳嗰度咧俾啲麻油1湯匙仔到啦，撈勻佢先撈勻咗。咁你中意咧，你中意雞咧，撈埋雲耳嗰度或者雲耳鋪底啊？你話事冇所謂冇所謂，冇所謂啊？係啦。嗱，喂，不過寶哥啊，我想問點解係要分開撈，唔係一齊撈嘅？唔同啊嘛，受味唔同啊嘛。呢啲味道咧濃啲嘛，呢啲味道咧好容易入味啊嘛。因為你飛咗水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可以嗱，依家俾啲葱油落去，我頭先練咗啲葱油咧，依家加落去，雲耳度少少，呢度雞嗰度俾多少少，4湯匙仔都唔怕啦。我哋撈勻咗，係咪？係，呢擺落去，擺啲落去好冇？跟住呢度，呢度加啲落去，好冇？咁樣選擇下，咁樣，咁樣吓，呢。砌埋落嚟先，咁你都到最後唔係都係撈埋咩？梗係唔係啦，點會撈埋啫？我呢度加特登俾少少俾你哋對比下啫嘛。如果有啲人中意食豆卜咧，可以加啲豆卜落去都得嘅，即係中意喺屋企加豆卜都得嘅。豆卜有冇話要點處理啊？豆卜你未俾我成粒嘅，你咪一開二咯，開2開3都得，跟住一樣好似雲耳咁啊，飛水咯，用滾水啊。飛走啲油啊！飛一飛佢，你咪砌到靚仔仔咯。跟住咧，你俾翻啲葱上去。唔係有落冬菇嗰啲嘅咩？可以噶，都可以噶。金針雲耳、冬菇、豆卜冇所謂，人哋中意啫嘛。加埋冬菇嘅話要點整？冬菇咪一樣飛水咯，同埋個雲耳啊嗰啲金針一齊咯，撈一撈味。係啊。咁啊依家 OK， 我哋擺落去蒸。好。嗱，咁樣 ，OK，好，OK 啊，咁講啊。如果啲人咧，佢中意有少少骨嘅，骨有啲啱啱好熟嘅，就8分鐘。係。如果唔係蒸10分鐘。你中意啱啱好熟或者全熟？我中意全熟。全熟10分鐘。好。OK，計時。其實我又唔介意雞血嘅，只不過通常咧整出嚟啦，就總有人話啦，哎呀有血啊，要再叮冇錯嘅。你講得啱，非常之有道理。好啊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酒滿飯寶啊！嗱，咁我呢度講一講啦，全部 video 啦，我都有做呢個英文啊、中文啊、印尼文啊嗰啲字幕落去嘅。咁如果大家屋企有姐姐嗰啲嘅話啦，你想俾佢哋睇啦，你都可以轉發俾佢哋睇嘅。入邊啦字幕啦已經有做晒俾佢哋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多謝支持呢個頻道，支持阿寶哥，整多啲正嘢。你哋要食啲咩啦，就即管留言俾佢。OK。哇，咁誇張嘅咩？嗱，我哋睇下熟唔熟，咪知咯。
哇！呢個厚身嗰度爭可能爭啲喎，呢度爭少少啫。啊，呢啲都如果穩陣啲就12分鐘啦。唔係，如果你飛咁講，你攤開佢咧就冇問題嘅，10分鐘都熟嘅。即係呢度啱啱好咧，我哋頭先突住咗嘛，可以好冚多一陣間，好快，好嚟，哦，係喎，啲水唔倒得唔得㗎？唔係你水多頭咪倒到佢咯。哦，啊，因為咧我哋頭先啊，係個水咧索得唔夠乾啊嘛，水熟乾啲就冇問題。啊，嚟，你試下睇下啱啱未？啊，我覺得啱啱好，係嘛？好好，係嘛？啱啱好啊嘛。好軟啊！係啊，哇，好正啊！咦，好正啊！隻雞正，正。隻雞有雞味。嗱，我哋更加炸啲，得唔得？我哋今日介紹係金針雲耳蒸雞。